Hello，大家好，多謝大家收聽4月1日天機賽馬預測。咁啱啱過去嗰個禮拜日就中咗條4重彩啦，可惜啦，咁冇辦法啦，俾人落大飛落中咗嗰兩隻啊。咁我開心三寶啊，同埋隻我見到覺得好靚嗰隻，咁大家知道咩馬啦。咁整體嚟講其實咧就冇辦法俾阿潘頓都玩死嘅，因為佢揀咗好多靚嘅馬，好準嘅馬，佢都輸 Q 埋嘅。尾場隻開心勇區只要跑到個第4或者第3，我都贏大錢嘅。但係冇辦法啊，佢啲好準嘅馬都可以玩。聽日又有咁嘅情況喎，嗱，聽日咧騎師王咧1.5倍喎，1.6再落1.5。其實有時咁講，佢騎得馬多，唔知邊隻去邊隻唔去，但係佢揀咗好多場都係全場最靚嘅馬，我一路都阻止唔到佢做呢件事嘅，咁冇辦法嘅。好似燈膽將軍，佢唔係全場最靚啦，但係質素全場最高，咁佢都有翻個第3咯。咁嗱，我諗聽日嘅情況咧，騎師王咧冇得搞㗎啦，佢始終多數都係佢贏，練馬師王都係亂局。咁啊，聽日咧其實咧係咩咧？就係一啲咧我哋叫專業人士運嘅日。正常嚟講應該有練馬師會好啲，不過咧大家睇一睇個練馬師王咧，大家會知道咩情況㗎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個情況。咁最多馬沈集成，但係沈集成呢啲馬咧唔係好得嘅啫，5.5倍。咁告東尼咁6隻馬，姚本輝咁4隻馬都有飛嘅，咁但係就有好多都係個新女仔啦嚇。我唔起佢時人8字主啦，睇佢跑得好先咁啦。亂到飛起㗎個練馬師王，咁有時咁講咧，9場跑泥地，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好難去選擇到。你話哇，佢第一樣嘢會係特別好利追啊，或者咧就係特別好利放啦，咁唔知㗎。近排開始泥地利追多咗㗎，咁近呢10幾次有跑泥地嗰啲賽事咧，利追多咗，就唔係話特別好利放。咁我希望有少少落雨啦，咁希望泥地係利追啦，因為我揀咗好多利追馬嘅，後追馬情況就係咁。分享之前都俾大家睇下我嘅情況啦，而家11:38，啱啱叫收工，跟住仲有改名，仲要做，咁由朝做到晚嘅，仲要今日有5個下50分鐘，把聲都咁，仲要病埋，聽日要做手術咁但係點都好啦，我覺得就我希望我都會盡力抽到時間去做分享俾大家，因為我自己中意馬，有時大家一齊互相分享下咁我覺得大家都開心嘅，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啦有朋友想要睇紫微斗數幫我哋介紹下啦。聽日咧深水咧就4場、8場、9場嘅咁其實你問我係咪全部都係深水或者唔係深水咧？潘頓揀嘅馬裏邊嚟講咧，我要講嘅，因為即係有啲佢越係太熱佢可以輸，佢越係有分頭佢會搏。銳一始終今年我本身銀行馬落泥地都係想砌咁，潘頓攞咗嚟騎，咁我覺得呢隻4連環點都係可能做膽添啊！陸小鳳。起舞飛飛同老豆老母嘅，咁起舞飛飛喺香港跑泥地都好似4場3場喺度啦，贏咗啦，係咪啊？艾兆麗贏啦，咁所以我覺得陸小鳳咧泥地係有根據，咁佢一檔利放利追佢都有機會好，而家係50幾蚊 win 㗎啦，咁我覺得。就最近嗰次跑過一次第4，但係呢隻馬本身我銀行馬嚟嘅，我覺得佢跑泥地有機會搏嘅。咁而家潘頓騎上去會騎熱咗隻馬咯，呢個就係嗰個情況。跟住第3場又天威真係咁講，天威上季我食得好硬，今季就變咗可能真係鐵馬一輸咗。要回咁回完上次咁樣放頭又唔係輸好遠喎，咁而家又潘頓騎翻上去一檔，頭2隻去潘頓咁繼續跟埋去咯，咁我唔係想話要買佢啲馬，係佢真係揀咗我應該要買嘅馬。好，跟住啦第4場我打升嘅主要原因咧，其實呢1、2、3咧。第一樣嘢，鄰里標區真係太準啦咁而家跑泥地你冇得飛去啦。上發財2次嘅第3都係叫做跑得好好嘅精湛傳奇又係啦葉楚寒、丁冠豪會唔會一齊去馬㗎？而偵探傳奇到而家都冇乜話輸到甩碌㗎，而呢啲馬如果個靚妹12檔 cut 埋嚟，有貨輸集贏甩人哋5、6個馬位嘅，又係佢騎，咁呢個就我覺得就始終打升嘅主要原因，呢3隻可能會就一隻冷門入嚟，大家就掘下邊隻冷門啦跟住之後咧一跳中間咧就唔講啦一跳就再跳到咧就係第8場9場咁中間都有機會有啲冷爆下
下嘅，咁始終泥地都係容易有啲不明物體㗎啦。咁我覺得都偏向可以，如果你中意兩隻膽兩膽去拖啊，或者兩膽全餐搏下懶啊都可以嘅。咁我打星嗰啲場合就唔使點搏懶，因為其實我想揾一啲重心啲俾大家揀，好似第8場咁，樂勝天下。潘頓可以拉幾隻，佢都係咪有拉先？上次都搏盡啦，真係想幫隻馬贏嘅，我覺得姚本輝呢隻搏嘅。咁標誌極光咧，回一回好啲㗎，因為咧，我覺得咧泥地本身係準，上次輸一輸咧，我覺得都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咁我覺得咧換翻個賠率翻嚟冇問題嘅。咁呢場馬咧就佢唔知點解個次熱神區搭隻樂勝天下咧個位置 Q 熱得咁誇張，但係我自己咁睇，喜智寶上次我仲心諗，咦點解咁嘅落咗班有冇機會好啲？上次直情唔追135磅唔追，我真係要繼續騎喎。呢啲馬唔得，輸得遠退役啦。上次冇反應嘅喎，但係呢啲馬一追起上嚟好勁嘅，所以嚟追先買咯。啊，臨場我哋唔使睇，如果即係全程都嚟擺前嘅，你喜智寶都拜拜啊，唔使買㗎啦。啊，咁啊跟住之後咧，去到尾場，我再講多次，精英紅心1650。跑過去嗰7次都係啱啱嗰次第4啫，大部分都係上名，咁佢1650準得太緊要啦。咁睇下嗰個袁恨堯跑成點啦，減10磅，黃龍飛將有少少好似鋸咗，我都有啲擔心嘅。咁而家我最中意就係話浪漫戰神潘頓照騎精英紅心咁準嘅嘛，咁跟住浪漫戰神揾翻田泰安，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唔錯嘅組合。嗱，我自己偏向覺得咧呢場咧其中一場咧其實係有少少機會爆一隻半冷門嘅。啊，咁但係咧，因為咧呢場咧，我覺得兩隻馬放頭，一隻澳遊武士，一隻就係電信巴打。咁如果電信巴打真係擺前一個中慢步速嘅話咧，恭喜佢有機會爆半冷嘅。咁精英紅心就係慢步速都追嘅馬，咁就係咁啦。咁啊，所以咧。試下拖下電信巴打有冇機會可以近啦，咁啊預祝大家贏錢。聽日落飛，因為破財日落飛咧都唔係好好，即係有啲騎師練馬師或者冷門嘅騎師練馬師有機會有2-3隻嘅過關，但係你話 win 嘅好難捉㗎啦。咁聽日所以咧練馬師王、騎師王不如買少一次啦，騎師王多數都潘頓啊。